由差遣門徒開始，路加福音2次記載咗耶穌曾經表明佢係一個彌賽亞嘅身份。但係佢哋啲門徒嘅回應啊，係好鬼渣嘅。例如佢講咩呢？例如彼得會覺得，喂，耶穌你唔好上耶路撒冷啦，死嘅喎，唔掂嘅喎。仍然會有門徒覺得，喂，我做大啊，坐你左右啦，仲喺度爭緊大細嘅。甚至乎即係雅各約翰去到就係呢條村啦，撒瑪利亞呢個村莊唔接待耶穌。喂，主啊，不如講放火燒佢哋啦咁樣。即係佢哋覺得呢個問題就係，其實佢哋根本都唔知門徒做緊乜嘢，佢唔明白門徒嘅身份。佢哋仍然可能帶住好多嘅期望，覺得耶穌嚟到跟咗耶穌掂啦，佢復國嘅日子係咪啊？我咪可以坐左右咯，左右係咩嚟㗎？宰相嚟㗎嘛，即係一人之下萬人之上，左丞相右丞相啊嘛，你明？如果你睇翻啲官職，即係中國嗰啲，你都明白左右嘅意思，即係好高職位。佢哋係帶住個咁嘅觀念去到跟耶穌嘅。喺耶穌臨死行呢條旅途之前，即使係門徒啊，佢都未必係明白作為一個門徒嘅意義係啲乜嘢。既然我哋今年講我哋要做耶穌嘅門徒，我哋要學跟主嘅腳蹤，其實就係講緊我哋要跟隨我哋嘅老師耶穌。無論係知識，從我哋嘅價值觀、處事方式，我哋都要一步一步學習似耶穌基督。即使喺艱難嘅時候，即使喺困難嘅時候，我哋係一齊去學習跟主腳蹤行。一齊講好嗎？同你旁邊有講，我哋一齊跟主腳蹤行。所以路加福音再講啦，佢面向耶路撒冷嗰個意義就係講緊佢要去受死受難，呢個係一個十架嘅路。耶穌佢有一個心態就係佢死佢都唔驚，佢都要繼續去嘅時候，佢亦都係講緊一樣嘢，去到話到俾喺第9章嗰度講，跟隨佢嘅人唔該，你都要有呢一個咁嘅態度。所以你要睇到呢個我先讀嘅9章57節嗰度一路落到62節，就係講緊耶穌嘅同3個人嘅對話，亦都係揭示咗攜手跟主腳蹤行耶穌基督嘅要求。第一個 point 我想同大家講就係跟主腳蹤行，我哋需要認清跟隨主嘅代價。57到58節嗰度咁樣講，佢哋喺路上走嘅時候，有個人就對耶穌講：喂，你去邊都好啦，我都要跟你噶。耶穌就話：喂，狐狸有洞，天空嘅雀仔都有窩啦，但係我連枕頭嘅地方都冇噶。第一個人係點樣噶？主動去講話啊！耶穌，我要跟你啊！主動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哋今日個個都中意主動嘅人㗎啦。最好你話主動，哎呀真係好啦！主動嚟話，我想早啲翻嚟幫手搬凳，好唔好啊？好，邊個唔好啊？哇！我想完咗崇拜之後，主動幫手收翻啲凳，掃埋地，吸埋塵，好唔好啊？好，主動不嬲都係好吸人哋歡喜㗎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你最好多啲同我主動係嘛？我一定有辦法俾到嘢你做。個個都中意主動嘅人㗎啦。呢個咁嘅積極嘅態度係好㗎，起碼你證明咗呢個人係火熱，證明咗呢個人係有 energy 有能力去到做一啲嘢先啦嘛。不過個問題係所有嘅承諾個重心唔係開始啊！我開始俾你有承諾有咩用啫？個重心係你點樣去堅持啊？點樣去維持先係重要啊嘛！如果唔係就會變成一種叫做雷聲大就雨點少。唔係淨係講個開始，係講點樣去維持，一齊講維持。我講少少例子，講個見證啊。即係成日都講到維持，係講即係用婚姻去講。我今日又用婚姻去講。喺10年前即係我同教會同一年啊，即係我哋結婚。2013年我哋結婚，咁咧我哋就搞咗場婚禮同埋婚宴。咁我哋好叻嘅，咁我哋叻嘅意思係咩咧？我哋唔想去咁遠啊，所以我哋就喺擺酒嘅外面嗰笪空地嗰度咧，就行埋禮。咁咧，我哋就大概5點鐘行禮，咁行完禮咪6點幾咯。咁啲人咪可以一行完禮之後就轉個身向後邊咪去酒樓咯。係咪好方便啊？好爽啊！咁我哋啲 schedule 唔趕嘅，我哋基本上慢慢食埋早餐啊 set 埋頭啊，先開始玩新郎啊，即係搞呢個搞路啊。點解？因為我5點鐘先行禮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大把時間，我完全唔趕時間嘅。咁總之我哋當日咧就安排咗咁嘅情況，喺同一個地點行禮，轉個身就飲啦，咁但係飲你都要啲時間嘅，8點先開席啊嘛，咁6點半到8點，咁點算咧？我哋諗，我哋話 wedding party，咁梗係要搞 party 咁嘅形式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就 set 咗幾個嘅
攤位俾啲來賓一齊玩。咁其實都唔係啲咩攤位，第一個就係啲小食吧啦，飲下嘢食下嘢傾下偈。咁因為即係好似人哋嗰啲叫做 cocktail 咁樣嘅，咁啊幾好啊！有一飲有得食，啲人傾下偈一定好正。第二，我哋請咗個畫家。咁大家有冇試過去即係尖沙咀啊？有啲人即場畫畫嗰啲啊，俾幾百蚊畫一個人頭啊，咁我請咗個畫家。咁咧唔好講幾多錢啦，總之你坐低，佢3分鐘同你畫幅嘅畫 ，OK， 九成似嘅喎。咁咧當日咧就有另外一個 counter， 就有個師傅喺度幫你畫畫。咁好多人喺度排隊啦畫畫。第三個就係即影即有咁啊，擺晒啲 photo booth 啊，擺晒啲嘢咧就喺度影即影即有相。咁第四個酒樓包嘅打麻雀咁樣。即係打麻雀咁。另外因為我嗰個擺酒嘅地方好近海灘，基本上咧啲人就算唔做呢啲嘢咧，落海灘自己影下相打下卡，青馬大橋嗰啲咧都係好靚。咁係咪有5個地方玩啊？不過基本上冇人打牌，因為我外面啲嘢實在太好玩，所以基本上冇人打。即係我5張麻雀都開咗到冇人打喎，真係即係連啲老人家都唔打喎。咁係咪好玩啊？好玩啊！即係你去安排咗，咁基本上咧要做嘅嘢都做足晒嘅，即係嗰啲咩新人致辭啊、敬酒啊、影相啊、早拍晚播啊、成長片段啊，甚至乎我自己作埋首歌即係懶 surprise 咁樣，即係明明行開咗肚痛啊，去廁所啊，跟住之後行出嚟又自己唱首歌，哇！咁啊成個婚宴咧係好 full嘅，即係你咁樣聽都覺得好忙啦，係咪？好忙嘅，即係做完之後我都覺得。好啦，咁啊搞完一輪嘢啦，哇！甚至乎咧係令到咩咧？即係我哋嗰個婚禮啊，令到人哋覺得哇，充滿咗好多憧憬。喺當時咧，我啲一班嘅弟兄姊妹咧，或者我哋嗰個年代咧，有一班人係會好驚結婚，好驚咁早結婚，即係住邊啊、經濟點啊，即係佢哋咧係完全好害怕。但係見到我哋搞完呢個婚禮之後咧，佢哋即係事後講翻，哇！我哋係咪都要開始諗下結婚咧？即係啲人開始同我哋分享，佢哋係咪都要開始諗下結婚？即係帶俾人一個咁積極嘅影響力。不過咩咧？就係完晒呢個婚禮之後咧，咁啊好好啦。咁我其中一個屬靈嘅老師咧，即係牧師就同我傾偈即係為我哋感恩啊，即係行咗咁多年啊，即係終於開花結果。跟住佢提我一樣嘢，佢話咩咧？人哋睇到你係一個好美滿嘅婚禮，但係你唔好急同人哋做咩拍拖守望啊、婚姻輔導，你唔需要嘅，因為人哋只係睇到你一個好嘅婚禮啫，但係佢未睇到你一個好嘅婚姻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就提我哋話，因為一個好嘅婚姻，佢話：喂，你哋不如果呢段時間你享受下你二人關係先啦，愛嘅時間先啦。婚姻係包括咩啊？唔係淨係愛噶嘛，更多時間係鬧交噶嘛，更多嘅時間係為咗一啲嘅生活嘅細節去協調噶嘛。你結咗婚係2個人嘅時間表，係唔同嘅時間表，突然間要壓埋喺同一個空間，要發生係好多好多爭吵㗎。例如一個例子，我成日都講啦，美生好中意乾淨係咪？基本上咧，即係例如我而家即係帶完敬拜彈完吉他啦，咁例如阿耀明遞個麵包俾我咧，我會就咁攞嚟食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啱啊！大家即係可能好多人都覺得 OK， 美生唔得㗎，你隻手咁樣叫乾淨㗎啦，佢就會攞啲濕紙巾俾你抹。咁啊，對於我嚟講咧，我為咗我2個女咧，我會做嘅，但係你又要管埋我都覺得 OK 啊！即係你明唔明白？即係生活到呢啲嘅細節都會有掙扎，所以個問題係唔係在於你個婚禮搞得幾好，係在於你個婚姻點樣去到維持。你要去，所以今日我哋會教啲弟兄姊妹，特別做拍拖守望嘅時候，或者做婚姻輔導嘅時候，係講緊，喂，你唔好淨係講緊你點樣好。咁你梗係好，你先會講結婚啦，係咪？你先會講拍拖啦。咁問題係你都要面對一下你唔好嘅時候，你嘅溝通、你嘅表達點樣去學習接受嗰種不完美同埋掙扎嘅時候。翻返去耶穌呢個故事，所以當耶穌講話有人跟隨佢嘅時候，嗰種火熱係正㗎。不過耶穌唔想呃你，喂，你跟我好啊，不過你都要諗一諗個代價係啲咩先。跟隨耶穌嘅人，佢唔應該係淨係得一種嘅激情。而係要立志去到跟隨，呢個跟隨係一個維持嚟㗎，好似個幅圖咁樣講。嗰個人好想同佢講，喂，快啲傳福音啦，傳福音好好㗎，經歷到啲咩㗎，有乜啊。但係如果唔同佢講，要背十字架嘅話，呢個信仰係好假，好快就會覺得俾人呃咗。所以喺呢個部分，所以當人話要跟耶穌嘅時候，耶穌喺即係聖經記載喺約翰福音啊。約翰福音唔知有冇出嗰啲經文？佢話：我實實在在話俾你聽，你哋揾我唔係因為見到神蹟啊，係因為吃飽了。即係話耶穌講緊啊，有啲人跟我啊，唔係因為神蹟，唔係因為天國啊，係因為有餅食啫。同你隔離嗰講，唔好因為餅而跟耶穌。
咁又係好傻豬㗎。所以耶穌直頭一開頭就話俾你聽，喂，狐狸啊，呢啲野生動物，天空嘅雀仔管唔到嘅，佢哋都有鬥啊，但係我冇㗎喎，我連瞓覺嘅地方都冇㗎喎。德國神學家潘霍華佢講咗句説話，《追隨基督》嗰本書講，當基督呼召一個人嘅時候，就係呼召嗰個人去受死。呢一個係一個聖經裏面好重要嘅觀念，所以我哋要成為耶穌嘅門徒，係講緊一樣嘢。你日日都要背十字架，你日日都要捨己跟隨主去做佢嘅門徒。所以跟隨耶穌嘅人，弟兄姊妹，我當然好想你信耶穌好正㗎，好多經歷㗎，好多神蹟㗎，弟兄姊妹好好㗎。其實我都好想多啲人返教會，係咪啊？但係作為牧師唔可以講大話㗎嘛，信耶穌一帆風順你嘅啫。我都要將個真相話俾你聽。但係我哋既然相信耶穌，我更加想你提升你自己一樣嘢。我哋跟隨主唔係因為突如其來嘅激情，但係我哋卻要認清楚跟隨主嘅代價。咁樣就長遠啦。如果你結婚係只係為咗即時嘅愛，咁你就大鑊啦。你嘅婚姻好難行到10年。10年啦，有幾多夫婦仲好似啱啱開頭嘅時候嘅激情咧？可能有嘅，劈低咗仔女啊，自己嘅 staycation 啱啱10月31號，岌晒頭啦，係嘛？可能會好啲啦，係嘛？我哋結咗婚10年啊，即係多謝阿耀明同阿希文幫手睇住兩個女，我先可以咁樣去，即係臨時咁樣走一轉2日1夜，係咪？即係有時係咁樣嘅，先要哇揾翻啲激。其實真嘅，你係要經歷好多嘅，係嘛？10月31號我哋諗都冇諗過塞4個鐘頭車㗎，係咪？喺個過程中間，我哋兩個真係即係中間係因為一啲嘅事情，4個鐘喺個的士度唔講嘢鬧交，幾慘啊！真係4個鐘坐架的士走又走唔到啊！真係跟住之後你撳電話又嘥數據喎，即係你瞓又唔係，即係你個人係好忐忑，咁你就開始整理好多咯，你自己嘅問題。你都會諗下佢嘅問題，真係咁樣。但係你又發覺，其實你係咪可以包容佢咧？點？所以去到打開門嗰一刻，你咪咩仇恨都可以放得。唔係即係咩嘅是但啦。你 get 到咩啦？弟兄姊妹，唔係一時嘅激情，你都要面對挑戰同掙扎，你都要學習接納、包容同忍耐。跟隨耶穌都係唔係一時嘅興奮 ？Yes， 我要委身奉獻主。跟住當我冇錢做奉獻啊，冇錢食飯啦，又出翻去打工啊，唔係咁樣。呢個係好緊要嘅一個重心，係咪？第二樣嘢跟隨主，跟主腳蹤行。第二樣嘢就係要立志講神國嘅事情。